我哋響灣鄉嘅夜市，呢度應該係最有性價比噶啦。你睇呢支，真定假都唔知。你睇呢啲，哇！呢中國嘢嚟喎。你睇啲。呢啲先正啊！旅遊正。哇！鐵板豆腐都有啊。東味啦，好啦。嚇死人咯！哇，好正啊！你去对接吧，他老跟你说话。熟悉。呢度根本就泰國嚟，大佬。牛鍋都有啊，泰國先出現，都先牛鍋。呢啲係泰國嘢嚟㗎嘛。魚夾，sorry。Ride to the airport?好誇張呢度，好誇張。旅遊靚。Underground 睇清楚啲，你叫做 Beer Station， 唔係 Underground 嚟嘅，UK Underground。睇下咩酒飲啦，今日真係都唔真係咁多酒嘅，講佢自己 Beer Station。失望咧，就嗰幾種酒啫咧，冇咩特別嘅，真係冇咩特別。如果你正裝嘅，呢一出至少有幾百間呢個國家，有幾個國家嘅。咩啤？嘿嘿嘿，幾神奇啊！
呢條成條街都係 band 嚟嘅，公司 band、隻 band、呢個唔知咩災掉咗 band 啊，馬來西亞都有啊，勁啊，牛逼！今日要試傳説中嘅鮮辣椒，OK 喎，至尊，還可以喎，呢啲唔知咩嚟。好多 protein 嘅，其實 OK 喎，唔會好難食喎，可以試下喎，就好似我哋食花生咁樣。敢唔敢試啊你哋？不過呢個未必。間下 OK 喎。